嗱嘅。10.05。有人一份筆記攞咗未？係攞咗，坐定啦，當然坐定啦，開工啦，我哋唔等候啦，影先。好，一人一份筆記有啦，開始啦。咁啊，今日我哋教埋呢一樣嘢咧，成個 calculus 啦，微積分嘅課程就完晒㗎啦。咁我哋中五上學期考試都係考到呢一課為止嘅啫。咁但係當然啦，梗係考埋晒之前嗰啲嘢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跟住落嚟咧，呢個 topic 咧會將你之前學過嘢啦，一次過撈亂晒咧，會再考多次嘅。咁啊，唔講咁多廢話啦，開工先我哋。咁其實啦，嗱呢一課咧，我話俾你聽，淺到你唔信嘅原因就係啦，喺以前啦，有啲人就發覺啦，微積分好鬼有用嘅，但係有啲 function 咧，佢哋係 in 極都 in 唔掂嘅。例如你前面一個例子啊，黐住個 lateral log 咧，以前啲人係 in 唔掂㗎。你俾隔離 M2 嗰班都未必 in 得掂嘅 lateral log，好難 in 嘅係。咁當然啦，其實啦，喺我哋數學入邊咧咁多 function， 你估個個都 in 得掂嘅咩？咁 in 唔掂點算咧？但係又好想計佢面積喎，因為計面積係有用㗎嘛。咁所以啦，跟住咧有啲人咧就發明咗一啲方法，嗰啲方法咧連小學生都識嘅。例如呢一招咧就叫長別桑多烏，就係將曲線底下嘅面積當做一個梯形，梯形面積識唔識計咧？上底加下底乘高除以1啦。咁當然啦，講嘅上底係呢一條啊。咁我亦幫我 highlight 翻啦。咁啊，即係而家你見到一個梯形啦，但係當然佢係動直咗嘅。上底係呢一條啦，下底係呢條啦，個高就係呢一個啦。咁呢個係個梯形啦嚇。去到呢度有冇大問題先？冇嘛係嘛？冇嘅話，咁當然啦。如果你想計翻啦，例如呢一個 function 啦，由1去到4咁點法咧，咁你可以斬做3個梯形啦。每個梯形面積你計佢一次啦。咁當然啦，上底同下底你點計？高好易計啊！我1去到2仲係一個高，上底下底兩條紅色線你點計？我哋坐標好易計嘅啫。咁上底同下底咧，理論上你即係計翻個 y 嘅數值嘅啫。講真，你話難唔難計又唔難計嘅。咁下邊都示範咗㗎啦。你只需要啦，例如 x 等於1嘅時候，個 y 咧就係呢一個啦，即係上底啦，呢個就係。咁當然啦，當 x 等於2嘅時候，個 y 咧就應該一個啦，呢個係下底。咁所以啦，上底加下底乘高除2，個高我冇乘到，原因個高係1。咁但係啦，梯形面積好易計。咁你計晒3個面積，你咪加埋佢咯。咁你發覺啦 ，integration 啦 ，integral 啦 ，log x 加1 dx。lower 呢咪係1 ，upper 呢咪係4，我哋就可以咁樣估算出嚟啦。咁你見到呢個估算符嚟嘅啫，係咪真係 in 咗一個分數咧？唔係㗎，不過啦，你又計到面積出嚟啦。咁呢一個就叫做長別桑多烏啦。咁你話低唔低 B 啊？低唔低 B 啊？如果咁樣 in 得晒啲嘢出嚟，點解我哋之前要學 integration 咁辛苦啊？係啦，呢一個咧只不過係一個估算嘅方法嚟嘅啫，唔準㗎。所以咧呢個方法咧，即係話喺歷史入邊有冇用咧？呢個幾有用下，原因唔係人人都 in 得掂所有 function 㗎。咁你發覺啦，呢個 function 即係呢一個方法咧，可以幫到你好快咁樣揾到個 area 大致上等於幾多。仲要人人都識得計面積㗎嘛？邊個唔識計係咪？好啦，呢個就叫長別桑多烏，有冇大問題？冇
冇啊，差唔多教完㗎啦。係啊，你翻到嚟唔夠10分鐘學完，哇！有乜好學啊？梯形啫嘛，你邊個唔識計數啦？但係當然啦，既然係估算嘅話咧，咁啲人就諗啦，有冇方法估得準啲咧？梗係有啦。係啦，咁你見到後邊啦，第2版個例子就係啦。如果你想估準啲，好簡單嘅啫，將個subintervals，即係啦，將個梯形數目你整到有幾多得幾多咯。咁啊，當然啦，認咗一個字啊，我哋呢一個咧。有一個咁嘅字叫 subintervals 㗎，就代表緊梯形嘅數目。subintervals 指區間，即係將個面積分做幾多個區域咧？隔做幾多個區域咧？咁啊，佢呢個問題。咁 intervals 呢個字你認住啊，講真。好啦，咁你而家有個好簡單嘅 function 啦 ，y 嘅 x square 啦，你都 in 得掂嘅，就in 我用梯形計明白記嘅。我用梯形計，咁點計法咧？咁你理論上我斬兩個，咁你咪計到面積咯。一個2.5，一個6.5，跟住加埋佢。咁你發覺咯，計到個面積就係9.0啦。好啦，但係當你唔斬開2份，我中意斬開5份，會唔會準啲咧？咁你而家一齊睇睇啦。唔斬開5份，斬做5份，即係唔斬開做2份，斬做5份嘅話咧，你發個調色就複雜少少啦。個高唔係1㗎，個高變咗0.4咁，個高要自己計㗎。不過個高冇理由識計啦，係咪？咁你計啦，上底加底乘高除2啦，咁你發覺啦，走出嚟係8.72。當然啦，同真正嘅數值比較，因為真正你 in 得掂呢個 function y 係 x square。你見完之後，你發覺真正數值8.667，即係8.2啦。咁你發覺的確啦，斬得多啲subintervals，理論上 in 得準啲嘅，呢個 common sense 嚟㗎啦。咁當然真正 integration，你記唔記得佢斬開做幾多份？你哋上次嗰份唔係啊？你哋上次我派一份嘢俾你睇嘅，咩牛津同內布尼茲啊嘛？人哋大 B 將啲 area 斬做幾多份嘅？係啊，斬無限份咁，你諗到 exact 個 value 係幾多？不過斬到無限份喺理論上嚟講，你做唔到啦，你唔通計無限個梯形面積咩？咁所以佢都用其他特別技巧咁走去計呢啲 area。咁但係當然我哋喺呢一課唔會斬到無限份嘅，頂晒都斬到6、7份嘅啫，極限㗎啦已經。唔通叫你計成100份咩？點計啊？掟落電腦計都仲得，人手計唔得啦。好啦。咁所以你話如果俾電腦計去斬咗1000份、10000份都得㗎，叫電腦計梯形面積嘛，咁電腦實識計。我哋唔會，我哋考試最多斬到5、6份嘅，即係你頂晒落都收工㗎啦。好，去到呢個大問題。咁所以咧，你記得啦，計呢一課嘅題目咧，究竟要斬做幾多個梯形咧？你就要睇下條題目要求啦。再嗰次人哋條題目一定會話埋俾你聽，究竟要斬幾多個subintervals㗎。咁最後你要自己計翻個高啦，計翻個上底下底嘅啫。咁一連串嘅代數字啦，你最緊你部計數機唔好出馬你就 O K 㗎啦，因為好多同學去到呢一課篤錯機嘅，講真。好啦，最後啦，講多句啦，好似一 part 咁啦，5個面積，咁你分開5條算式計啦，有冇可能將5條算式夾埋咗1條算式計咧？梗係有啦。咁當然啦，你將條算式打橫寫，你夾咗1條算式唔係嘅，你見嚿嘢都有個 common factor 㗎嘛。就個高啊嘛，咁你咪湊埋個高出嚟咯。咁同埋啦，第二樣嘢就係啦，你見到有啲 number 係會重複㗎，例如1.4二次方重複咗嘅，1.8二次方重複咗嘅，2.2二次方重複咗嘅，2.6二次方重複咗嘅。原因就係啦，你呢一條線例如2.呢一條線啦，係前面 A4 個梯形嘅下底啦，亦都係 A5呢個梯形嘅上底嚟㗎。咁所以有啲 number 係重複咗嘅。咁所以啦，將呢啲咁嘅嘢啦，合埋咗一條算式嘅話，咁條算式咧就會用呢個形式表示啦。Trapezoidal 咧，其實你可以用一條算式計晒所有梯形面積㗎。條算式就係咁啦 ，delta x 除以2，跟住啦 y 啦，第一條線啦，講緊就係再加2y1第二條線啦，再加2y2第三條線啦，原先去加到最尾嗰條線。除咗頭尾兩條線冇重複到之外咧，中間所有線咧你都發覺都會重複咗㗎。乘咗2㗎，原因就係啦，例如 y 一條線係第一個梯形嘅下底啦，亦都係第二個梯形嘅上底啦，咁所以咧喺計算過程入邊俾人有2次嘅。咁你記住呢條式就 O K 㗎啦。咁當然啦 ，delta x 係咩嚟嘅咧 ？delta x 係咩嚟㗎？為啲反應我好唔好？
呢個你個頭先我講呢個抽得出嘅係個高位啦，係個梯形嘅高位啦。呢個咧其實係個高嚟㗎。咁所以咧你又唔使驚話delta x 咩嚟嘅咧？呢個係個高嚟嘅。咁個高點計要教你㗎。個高點計咧就好低啲嘅啫。例如你一開始係 A， 終點係 B， 中間斬做唔知 A 個梯形嘅話，你個高咪 B 減 A over N 咯。咁所以有呢條算式㗎。咁但係當然我做一次啦，你明白咗呢一啲面積點計嘅話咧，其實算式就唔係好重要嘅啫。因為你講真，到時候自己砌都砌到出嚟㗎。甚至乎有啲同學好戇居㗎，去到考試咧，真係斬翻做6、7個梯形慢慢計俾我睇㗎。即係好似之前咁啊，佢真係斬做6、7個梯形慢慢計俾我睇。計呢個跟呢啲，因為我加晒，但係我冇見你冇咁低啲嘅。好，佢哋有冇答問題？冇嘅話，咁一陣間咧，我哋就有啲實戰題目㗎啦。咁不過俾我容後再講多樣嘢啦。仍然都係嗰句啦，呢一個記得啦，咁樣計 integration 嘅方法咧，只不過估算嚟嘅啫，即係啦，好似下邊咁啦。假設啦，我叫你 in 呢個 function 啦 ，in x square dx 由1去到3，但我叫你用 trapezoidal 去 estimate 嗱，講到明要用 trapezoidal 嘅咧，我就唔使自己 in 㗎啦。但係人哋都會講到明啦，究竟要斬到幾多個梯形㗎，幾多個 subintervals㗎？咁你咪跟住佢嚟做咯。首先啦，我哋正常嚟講會 let 翻 f(x) 到 x square 啦，跟住計翻每個梯形嘅高啦。你由1去到3啊嘛，但係啦，你要計5個梯形啊嘛，每個梯形個高咪0.4咯。咁呢個好正常啦，同前面嗰版條係一樣嘅其實。跟住啦，你發覺啦，啲 endpoints of subintervals 我哋會咁樣寫㗎。我哋正常嚟講會列晒出嚟先㗎，即係嗰啲梯形嘅上底同下底，我哋會列晒出嚟先㗎。1.4、1.8、2.2、2.6同埋3，最後咧我哋就一條算式角，就唔斬做5個梯形嘅。我再講一次啊，呢一條算式其實講緊你就係你複試第2版計5個梯形 A1 去到 A5， 複試第2版分開計，呢一度就一條算式計。好，有冇同學睇明？好，咁你話啦，呢一個就咁計梯形面積係咪真係咁淺咧？D 同 E 都唔使計喎，係咪？係咪好開心啊？梗係唔係啦！由於一個實太淺啦，咁所以咧最後我哋會再搞多樣嘢㗎，係最多一樣嘢嘅啫嘅收工。不過首先梯形面積有冇唔識計？冇啦嘛，好啦，仍都係嗰句啦。呢一個係一個估算嘅啫，所以我哋成日咧都係咁樣㗎，用蛇仔符號寫呢個面積㗎。一開始用蛇仔，跟住彈號一開始強調呢個係估算面積嚟嘅啫。咁估得準唔準咧？咁我哋唔知啊嘛。咁但係啦，呢一課我話俾你聽咧，你用得 trapezoidal 去做面積嘅話咧，人哋100% 會考多你一樣嘢㗎，就係問你呢個面積估得準唔準，再問得好少少就係問你呢個面積估多咗定估少咗。咩為之咩估多，咩為之估少咧？咁我哋就要睇翻條線啦，究竟啦係咁樣向上彎定係向下彎啊 ？concave upward 定 concave downward？concave upward 同 concave downward 你都仲記得點樣計嘛？要做啲咩嘅？要 D 2次啊！呢一課咧好趣字啊！真正 in 咧就唔使你做噶 ，D 又反而要你做噶，你要 D 2次噶 ，D 2次啦，究竟出係大過0定細過0啦？你仲記得呢樣嘢嘅應該 D 2次之後細過0就係 concave downward 啦，係咪啊？係啦 ，D 2次大過0就 concave upward 啦。咁呢個必修你要背啊！呢一課係特別有用㗎。平時咧我哋好少 D 2次嘅，我哋最多咪 D 1次 check maximum minimum，D 2次咪最多 check 下係咯 ，D 2次最多咪即係 check 佢究竟開大定開細嘅啫。究竟我哋有 maximum con 定 minimum con 啫。但係咧去到呢一課咧，你 D 2次咧係 check concave upward 同 concave downward㗎。佢呢樣答唔明先。我試先啊。冇嘅話咧，咁啊完㗎啦噃，因為啦。如果你知道個 function 係 concave downward 嘅話咧，你睇翻你啲梯形面積啦，再睇翻真正曲線底下嘅面積啦，你發覺估多定係估少咗啊？估少咗啦！而家你做咗啲白色嘅面積未計啊！嗱，你見唔見咧？要做啲白色面積未計啊？你係估少咗嘅，所以你記得呢個會議收出。如果我 D 2次係細過0嘅話，你發覺幅圖係 concave downward 嘅話咧，你總有呢啲咁嘅面積咧，你係估少咗㗎。咁英文點樣寫咧？叫 underestimate 呢個字，唔該你記住啊。
條題目一定會出現呢啲咁嘅字㗎啦。好，相反啦，如果 D 兩次你發覺係大過0嘅話咧，幅圖就係 concave upward 啦。concave upward 咧，你發覺你係一定係會估多咗啲嘢㗎。咁就叫 overestimate 㗎啦。咁呢一課咧，人哋叫你用 trapezoidal 計面積之後咧，100% 會再問你究竟你嗰個係 overestimate 定 underestimate。咁點解要做埋呢啲咁嘅嘢咧？去到 long prep 你就知點解嘅。好，不過首先嗱，呢一課大致上有冇問題？真正已經教完㗎啦。當然啦，你哋一齊做啦。好，咁我哋啦，真正做翻啲練習啦。好。冇問題嘅話，開始咯噃。好，首先一條例題先啦未做公開考試之前做一條例題啦。The range of change of the amount of charge in a capacitor 都唔知咩嚟㗎。總之有條咁嘅算式啦，你見到都知道好難編㗎呢條式。好啦，冇問題嘅話 ，Part A， 人哋叫你 use the trapezoidal rule with 6 sub-intervals。Estimate the total amount of charge flowing to capacitor from T 等於2去到 T 等於14。中文講多次啦，即係人哋叫你用梯式法則啦、梯形法則啦，6個梯形，6個子區間，去估算翻啦 total amount。total amount 記唔記得點樣計㗎 ？total amount 即係要你做啲咩嘢啊？係咪塞啲數字加晒咁簡單嘅？咪要做 integration 嘅計 total amount。你要做積分啦，至可以計到咧，因為呢個係 range of change 嚟嘅啫。呢個係個 dy dx 嚟嘅，呢個係 q pi t 嚟㗎，個打落個派應該。如果你真係要計個 total amount 嘅話，你要 in 一次先嘅。咁當然啦，呢個特登打漏嘅係啦。好多同學見到q pi t 咪就咁濕數字計，梗係唔係啦？呢個 range of change 嚟㗎，強調下。你唔可以就咁濕數字去計個 amount 㗎。咁所以你要自己 in 一次啊。咁但係當然啦，你唔使驚，人哋實會提你㗎啦。用得trapezoidal咩就要 in 好啦，但係記唔記得點樣開功法啊？第一件事唔使叻 QT 啦 ，QT 叻咗俾你啦。咁所以啦，你要做啲咩嘢咧？就係寫公式啦。Total amount， 咁我建議你寫一寫啦。Total amount 等於啲咩嘢咧？咁你記得寫啱咗第一條式已經有分㗎啦。就係 integration 啦，由幾多去到幾多啊？2去到14。哇！支筆又嚟啦，好啦 ，Q pi t，Q pi t， 寫翻 QT 啦，我都費事改佢攞啦。你改咗你自己寫翻 Q pi t 啦。我就要做呢樣嘢啫，計 total value， 唔係計 total amount啊，由2去到14嘛，咪由2去到14咯。好啦，但係最關鍵人哋唔係叫你真正 in 喎，人哋叫你用 trapezoidal rule 喎，咁所以啦，你要寫翻條公式啦。蛇仔，每個梯形個高係幾多話？要計一次先啦。你由2去到14。咁我哋會寫翻咧14減2嘅，當然，跟住啦，再除翻6，可唔可以直接寫啊？其實14減2再除翻6，每個梯形個高咪2咯，2跟住你下邊仲要開個大份冇2，哇，好難睇嘅呢啲係。所以咧 delta x 我哋會點咧？其實咧 delta x 我哋可能會分開計，或者你心算夠勁嘅話咧，你呢度直接寫個2咧，係冇人會怪你嘅。不過咧，我就咁樣寫法啦，算啦，寫咗就算啦。你夠聰明嘅話，你可以記得一開始寫個2喺度。係14減12。寫錯14減2。呢個14減12啊，好啦，一開始就輸咗啦已經。好啦，跟住你記得啦，入邊裝啲咩嘢啦？咁正常嚟講，你可以咁樣寫翻先嘅 Q2 加2個 Q4。你見你嗱，如果你將個 Q 嗰個 Q 派，你記得寫翻 Q 派啊 ？Q4 跟住2個 Q6，係咪加2咁去咧？死啦！2個 Q8，咁啱嘅。你每個梯形個高係2啊嘛，咁嗰啲 interval 相差咪2咯，即係2、4、6、8，一行寫唔晒，寫到第二行得嚇，再加2個 Q10，跟住再加1個 Q12，完㗎啦。但係當然啦，跟住最乞人憎嘅嘢終於嚟啦！你點篤機咧？呢啲諗法你要篤翻晒出嚟喎。嗱，6個梯形應該有7條線嘅，1、2、3、4、5。咦？我漏咗啊！
4、6、8、10、12啊，漏咗14係啦。所以咧，你記得落個推人有7條線嘅應該係，你上低下低上低下低上低下低，咁你見我寫漏咗啦，咁你寫翻好佢咯。咁所以你寫完之後咧，我叫你 check 一 check 自己有冇寫漏嘢㗎。咁啊，正常嚟講，起點係2啦，終點係14啦。咁你發覺你寫漏嘢，唔該你即刻改翻好佢啊，因為好多同學咧做卓別桑都烏咧係漏好多嘢㗎。點解漏咁多嘢咧？原因可能未瞓醒啦，好似我咁啦，又或者大意啦。好啦，跟住啦，篤機係篤餐筒嘅，點樣篤得快啲咧？記唔記得點樣篤得快啲啊？你使唔使示範一次俾你睇啊？搞錯啊！點樣篤機篤快啲咧？你記得啦，你用你部計數機嘅功能啦，就係啦，一開始入咗條式先，但係入算式之前係點咧？咁我下車啦，我要開張紙寫先。咁你記得一開始咧，你就將個2儲存去 X 嗰度先啦。呢個有冇大問題？教過啦，不過再教多次啦。你要用部你個計數機嘅功能㗎啦，2儲存去 X 啦。跟住入算式嘅時候小心啲啊！你會入嘅係乜嘢咧？我唔記得公式嘅。入呢個 sorry 啊，250。跟住啦，隨意開括弧啦，記得，跟住仲要開多個括弧喎 ，x 加1，跟住啦，乘翻，乘好可以唔入嘅，不過其實好啦，跟住入 E 次方，將個 t 變翻個 x 啦嚇。咁如果你部計數機新嘅話，呢度應該要加括號嘅係，好，跟住記得再刪括號，跟住撳 EX， 咁自然你就會有第一個 number 㗎啦。第一個 number 係幾多？我想問下。喂，大聲啲答我得唔得？第一個 number， 當 Q 等於2嘅時候，喂，當 T 等於2嘅時候 ，QT 係幾多喂？幾多啊？11點。寫好少少寫幾多位嘅？4個。唔夠。6個啦，5個啦，至少5個。因為啦。冇乜同學可以一次過篤晒成條式出嚟㗎，你一定係篤晒 number 出嚟先㗎。但係你最後答案要4位數、4位點數啊嘛，要準確至4位點數。但係運算過程入邊，你都係4位點數嘅話咧，你到最後就一定要有計算文差㗎。所以咧，你記得啦，你個答案應該預多1至2個小數位俾佢㗎。我建議你預多2個小數位㗎啦，因為你睇個公考試係成抽數字抄晒出嚟㗎，好變態㗎。11.277。第一個 number 係呢個係咪？第一個 number， 嗱，你記得你抄嘅時候係咁㗎，等於2/2啦。第一個 number 係11.27794係咪啊？係。咁我建議你抄多1個小數位就夠㗎啦。跟住啦。呢個計可以用蛇仔符號嘅，冇乜所謂。好啦，第二個 number 咧係幾多咧？你篤第二個 number 嘅時候，你想篤得快。第二個 number 你想篤得快，我亦都教過你㗎，應該4，跟住儲存 X， 跟住試下撳 repeat 掣，你撳翻你條算式出嚟，跟住撳 EX。你條算式應該可以喺部計數機度插翻出嚟嘅就係你個 repeat 掣咧，撳上，你都係 call 得翻條算式㗎。跟住撳一撳 EX， 你應該有第二個 number 㗎啦。0點幾啊？第二個 number 係？冇乘2啊！我唔乘2時，我唔乘2住，我就要啲 number 先啫。第二個 number 因為篤唔到。0.91278係咪啊？0.91578。咁就係啦。0.91578，好啊。跟住用盡你嘅9牛2虎之力，篤晒7個 number 出嚟，就係咁簡單嘅啫。咁當然啦，剩低嗰啲嘅你篤啦，我讀你得。咁所以你話卓別桑都煩咧，都幾煩下啦。隨時篤錯機嘅，以你哋啲聰明才智。
咁但係都係嗰句啦，呢一課首先咧第一件事計梯形面積係篤機㗎咋。不過啲上底爛底好難揾啊，呢啲爛底啊，啲底不嬲都爛嘅，上底又爛數字，下底又爛數字。點解會有十嘅負三次？咩啊？十嘅負三次。 10嘅負3次啊？八個。我唔知啊，咁你都要寫落去㗎。你變翻做乜嘢啊？識唔識啊？CF 嘅 ENG 好似可以變得翻㗎啦。我而家俾少少時間你篤機啊嚇，篤唔篤到啦？我哋等抄位。冇機啊！冇機有冇搞錯啊？啊！呢一個你冇機你死緊㗎啦應該。第一條算識過啊？啱唔啱㗎？嗱，俾多少時間你篤機，再一次啦。呢一課我哋而家開始係狂篤機嘅啫。咩啊？咁樣估算唔準㗎。邊個買咗手勢？唔知咩？爭遠啊嘛係啊！唔使啊，你準確至4位啊，算數啫嘛我哋。所以後面嗰啲你發覺哇，篤落去0.0係0幾，咁你咪可以慳一啖氣，最後唔交啲 number 咯。啊，益你㗎你唔使驚㗎喎。嚇？13點3074定3075咧？你取6位啊？13點3074定75咧？有人搞到3074，有人搞到13點3075。啊，邊一個字係準咧？咁啊，再一次啊，爭0.0001都唔得㗎啦，話俾你聽。好啊，開估嚟。我俾多1分鐘啊，跟住開估啦。抄啦。好啦，最後。冇計數機啊有。哦。算啦，我抄完。好啦，冇問題啦，寫咗條公式出嚟啦。咁啊，正常嚟講咧，越後啲 number 應該越細嘅。啊，呢一條式應該係咁嘅，跟住後面啲 number 應該細到無論㗎啦。我冇記錯嘅話，957跟住0.0，係咪寫漏嘢我 ？sorry 啊，係，我唔知抄邊個添，我冇計數機都。喂，Q6係幾多？我想問下。Q6，揾人答我一答我嚟。0.0853係啊，我仲記 Q8咧，唔記得咗啦真係。跟住 Q10。OK，thank you， 再加 Q12。哦，好啊，最後 Q14啦。好，最後啦，篤曬機應該係幾多咧？答案13.307。5啊！我冇記錯嘅話。阿 Sir Q12嗰個係咩話？0.000112。你點解唔自己讀多次？因為有科學技術化，我睇唔明。喂，難睇唔明係死咗話俾你聽。Shift ENG 喎，你睇唔明科學技術化係？你以為連科學技術化都睇唔明啊？唔想睇啊嘛。好，咁就卓別桑都你話煩唔煩咧？都幾煩下嘅原因，你記落好容易啦，計落好難有啦。但係呢個只不過係 Part A 啫，仲有 Part B 啊，先生小姐。好。
拍 B， 我哋計埋先啦。拍 B， 依個估算估多咗定估少咗？講過啦，即係要做啲咩嘢啊？呢兩幕啦，合埋隻眼呢兩幕啦，你個function難唔難啲咧？都幾難啲噶，不過都係嗰句啦，難啲都要 D 兩幕噶啦。碌屎喺嗰邊。好，冇問題嚟啦 ，D 兩次 ，D 佢咯。好啦 ，D 一次會出現啲咩嘢咧？哇 ，D 個 function 啊，有冇同學發覺唔識 D 啊？你記得要 D 兩次啊，至少要 D 兩即係你要 exactly D 兩次啊！人哋呢個 range of change 都好啦，你都要 D 兩次㗎。你唔好諗住 D 一次就收工啊！所以咧，俾我會咁樣寫法，你唔好寫 Q double pi T 或者 Q pi T 啊，你數唔到 D 幾多次嘅。人哋呢個本身 Q T 係 range of change 嚟嘅。即係你用上個分數應該俾人 D 一次嘅啦已經。但係你無論如何都好，你都要自己再 D 多兩次。再一次係要自己再 D 多兩次，就唔好數人哋究竟 D 咗幾多次。所以 D 一次就走唔甩㗎啦。D 一次呢個 function 難唔難 D 啊？點 D 啊？你唔係話俾你聽，記唔記得曬點 D 啦嘛？咁呢個 function 我喺黑板做啦，冇計啦，因為唔夠位啦已經。D 完啦，就 D 阿媽咯。呢一個應該係嘛？當然啦，要負指數 D 啊，都得嘅。不過我中意用 cosine rule 咯。阿仔啲阿仔係零喎，咁所以啊，唔使諗啦，零啦好啦。D 阿媽係，哇 D 阿媽都煩喎。D 阿媽啫。唔係喎，呢一啲用 cosine rule 冇着數喎，真係諗一下，都係用負指數好啲。啲用負指數可能易啲啊，係咯，跟住破得烏優啊，有250收得出嚟嘅。D 一嚿嘅時候啦，跟住即係個 T 加1嘅負1次方，呢個 E 負 T 嘅照樣變翻 E 嘅負 T， 個負都抄喺前邊，跟住再加我 D 嚿嘢啦，變咗又變咗負號負 T 加1，跟住負2次方 E 負 T， 因為你發覺 E 負 T 係抽得出嚟嘅不嬲都，你 D 咁嘅分數我講嗰時不嬲我 D 攞抽出嚟啦，喺250嘅 E 負 T， 跟住個負號都抽得出嚟啦，唔爭在啦。跟住應該係 T 加1嘅負1次方減 T 加1嘅負2次方。呢一嚿嘢我見你統一統就冇搞掂佢啦。如果唔係，如果留住呢嚿嘢，你跟住落去都好難啲嘅應該。難唔難啲咧？都幾難下嘅應該。點解冇負1次方？我有冇啲錯啊？冇係嘛？我啲錯啊！我 keep 個 T 加1嘅負1次方，不如我寫好少少啦。我費事。